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，真係我平時都唔夠膽呢兩樣嘢夾埋一齊吔㗎，因為咧自己又驚啦，又驚俾太嫂話啦。咁但係咧，而家拍片咧，因為你哋咧就有晒藉口做，仲可以吔埋添，就係西多同埋紅豆冰啦。即刻開始做啦！好啦，首先我哋要搞啲乜嘢咧？泵糖同埋水嘅，跟住咧我哋揾個煲，擺啲糖，落啲水，跟住攞去煮溶晒佢，咁就 OK 噶咯喎。咁呢個用嚟做乜嘢咧？我哋呢一個咧就係用嚟加落呢個紅豆冰度嘅。嗱，有啲人咧就中意嗰個糖水咧用煉奶咧去代替，咁但係我又覺得煉奶嘅味咧有陣時可能好重啊，同埋太甜你控制唔到啊，咁啊於是乎咧，我就中意自己做一個糖水，我哋咧叫呢個做 simple syrup。點解咁 simple 咧？就因為佢糖同埋水嘅比例咧係1比1嘅啫。OK， 即係譬如話今日嘅食譜係30 gram 糖嘅，我哋落翻30 gram 水，就係咁樣咯。我哋去煮咗個糖水先。跟住預備啲乜嘢咧？就係紅豆冰嗰啲碎冰啦。嗱，當然你可以唔加碎冰，就咁加普通呢一個冰塊就得㗎啦。咁啊，但係碎冰咧喺紅豆冰呢個飲品入邊咧，我就覺得係好好多嘅。好咁啊，但係咧唔係個個都有攪拌機去攪爛啲冰㗎嘛。咁我哋點樣做咧？嗱，呢度有啲冰啦，保鮮袋、雷將軍，冇雷將軍都唔緊要，菜刀都有啦啩？菜刀都冇啊？錘仔有冇咧？總揾啲硬物啦嚇，唔好揾自己個頭啊！我哋咧首先將呢一個冰放落個保鮮袋度啦，留翻少少窿啊，啲咁多窿，因為你打嗰陣時可能有啲氣喺度啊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敲碎佢啦，唔使太大力，我哋因為唔想太碎啊嚇，太碎佢變咗粉噶啦，係會。咁啊自己 check 下 O 唔 OK？ 好 OK 啦。閂翻佢，成個袋放翻落去冰格度就 ready 㗎啦。跟住處理啲麵包啦，咁啊呢度咧就有2塊方包啦嚇 OK， 咁我哋咧就將佢切咗啲邊佢嘅。好，攞走啲邊先，跟住哇花生醬，揾一個 offset spatula 啦，我覺得呢個最好用嘅，搽得最好啦呢個。好啦，咁啊有個小建議俾大家嘅，當你做呢一個西多嘅時候咧，我其實建議大家咧就係將所有嘅邊咧都搽滿佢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有陣時我去食西多咧，哇喺食到有一 part 咧係，咦點解冇味嘅咁樣？哦，原來佢搽嗰陣時咧搽得唔夠滿啊。OK， 咁於是乎咧，你唔係啖啖都食到呢一個花生醬咯，因為我覺得應該搽到滿晒好靚甜色咁樣嘅。好啦，第二個建議咧就係我會咧搽兩邊嘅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有陣時咧嗰啲西多會分體嘅喎，咁啊分體咧就係突然間你有嗰邊咧就有，冇嗰邊咧就冇花生醬，啊好煩嘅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兩邊都搽晒，就算分體啊都冇咁大影響噶嘛，係咪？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將呢一個麵包夾埋佢啦，哇，鋪到靚一靚，耶！跟住我咧就會將佢切成細件啦，啱啱好咧就係9件嘅。嗱，點解要咁樣做咧？其實好耐之前，如果識得我耐嘅朋友咧，就知道我10零年前開咗一間熱狗店嘅，執咗㗎啦而家。咁嗰個熱狗店咧，我都有做呢一個西多嘅。咁啊，但係我發現咧，嗰個西多一塊咧好煩啊，因為好牙掟啦一來，二來咧一塊咧又要揾啲碟啊，又要揾刀啊成啊咁樣，好麻煩我覺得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就諗下，有啲咩可以容易啲嘅咧？我咧就自己成日覺得，一口過嘢係最正㗎啦，啱啱放得落個嘴，非常之好。於是乎咧，我就話：咦，不如將佢切開一件件微型西多咁樣啊，都幾得意喎咁樣。咁啊，於是乎咧就做咗呢件事啦。咁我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嘅。OK， 好啦，費事喐呢層嘢啦。而家咧我哋搞嗰個蛋漿先。嗱，我咧就會用2隻蛋，落少少鹽啦。然後咧
我會落翻少少淡奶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一陣整紅豆冰都有用淡奶啊嘛。如果你唔中意嘅，咪落牛奶咯，甚至乎唔落都 OK 㗎嚇。好，我哋咧而家就要整勻佢啦。跟住啲蛋話：我都未醒過，點勻啊？Sorry，dad joke alert 。好啦，撈勻勻咗之後，我哋咧就將嗰啲迷你多士咧放落去啦，好得意嘅。然後最好咧就揾個叉咧幫一幫你，將嗰啲冇染到漿嗰啲咧就再染一染佢。哇，正啊！好啦，嗱，西多好食嘅關鍵咧就喺呢度啦。浸蛋浸得耐唔耐 ？OK， 你浸個蛋漿耐啲咧，佢索得多啲。咁啊，索得多啲咧，一陣咧你攞去炸嘅時候咧，哇，好食好多嘅。有好多咧嘅西多一塊大塊嗰啲咧，佢哋就咁放喺度飲，即刻就攞去炸噶嘛，係咪啊？茶記嗰啲。於是乎咧，你會覺得有陣時有一啲西多咧，好似好硬咁樣，因為其實佢外面咧就有啲蛋漿啦，但係入邊嗰個仍然係麵包冇索到啲蛋。於是乎咧，嗰個麵包就會炸到硬咗啦，會差好多嘅。咁如果你將嗰啲西多咧放喺個蛋漿度耐啲嘅話咧，佢索多啲蛋液咧，炸嘅出嚟咧就會好食好多嘅嚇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放佢一二角，等佢索一索。Meanwhile， 你去整熱嗰個油先，因為西多梗係炸先好食噶啦。好啦，個油咧就已經熱咗咯喎，咁我哋咧而家就可以咧就放呢一個西多 cubes 落去啦。好啦，留意咯，有啲係好快就搞掂噶啦。哇，依嚿搞掂咗啦已經，正，爭少少，咁你反一反佢啦，呢啲又反一反啦。哇，幾蓬鬆啊個樣！呢啲咧就係索多咗蛋之後嘅好處啦。好，哇，正，全部搞掂。perfect， 好靚仔啊！哇，咁似炸豆腐咁樣啊，真係好靚我覺得 ，nice。而家整埋個紅豆冰就 OK 噶啦。好啦，嚟到呢個時候咧，可能有啲人問：哇，太太，你唔係整紅豆冰嘅咩？點解我仲未見你浸紅豆啊、烚紅豆啊、煲紅豆啊4個鐘嘅嘢要做咗個啲咩咁樣？你係唔係話俾我聽，因為時間關係而已經一早整咗係嘛？為咗一個下午茶，我梗係唔會費咁多神啦，係嘛？如果你真係想飲到嗰啲哇煲咗19幾個鐘嗰啲咁樣嘅紅豆冰咧，你出去茶餐廳嗌一個仲抵 OK。但係如果你喺屋企自己做嘅話咧，唔好搞咁多嘢啦。買個罐頭紅豆啦，嘣！呢個仲要係甜嘅添，呢個日本罐頭紅豆 ，easy。好，紅豆啦，跟住咧淡奶啦，然後呢一個係我自己中意嘅椰奶，仲有頭先嗰個糖水，仲有你袋冰，唔好唔記得。好，跟住有個杯嘅，呢一個杯咧就係有一次啦嚇，我哋成家人咧去山頂行山，咁跟住話食嘢，然後咧你知山頂有一個美國餐廳喺度噶嘛，咁我哋就去食啦，咁啊然後咧啲細路就唔知經過啲台嗰陣時就見到呢個杯我要啊，爹哋咁樣。於是我今日就用呢個杯去做紅豆冰啦。好，哇，好似閃，一陣先閃，一陣先閃。刪咗佢先，刪咗佢先。好，當然我哋咧就要加呢一個紅豆啦。哇，好開心啊！哇，我真係好中意食紅豆喎，好飽啊呢個，但係 OK 嘅。出邊就唔會咁斟咁多俾你啦。Sorry， 我啲 OCD 發作，嗰啲側邊嗰啲又唔係好中意，於是乎就抹一抹佢啦。唉，唔好抹咁多啊，俾人鬧啊！好，紅豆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加我哋嘅碎冰啦。哇，正！跟住淡奶，我自己中意嘅椰奶，然後咧落少少糖漿。哇！跟住食得啦，咁多位。哇！好邪惡啊！好邪惡啊！首先就梗係飲啖冰冰先啦。
哇，正啊！perfect。我咧特登揾咗一條啊，好粗嘅飲管啊，見唔見到啊？咁咧我就唔使用羹啦，我就咁啜啲紅豆上嚟啊！正啊！飲啖先。perfect。跟住我迷你西多，哇，已經落咗啲糖漿啦。我咪食多嚿先 ，sorry。好邪惡啊！好邪惡啊！呢一個下午茶，哇！呢一個組合真係要多謝你俾我個機會咧，我可以做俾我食啦。你都可以試下㗎，其實咧好簡單㗎嚇，不妨喺屋企整過嚟食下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啊！再呷多啖。